大家好，我係 Jackie。我係 Natasha，我係 Bella，我係 Elvin。咁咧今日咧我哋有阿 Elvin 咧，咁上一集咧你碌翻去上邊咧，其實都係啱啱嘅事嘅啫。咁我哋有阿 Jason 佢坐咗嗰度。咁咧佢咧就頭先咧就同我哋分享下呢個減肥啦。減肥咧就好多人咧都係要第一個目標就係減脂，咁啊要有線條啦，咁就可以有腹肌啦咁樣樣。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咧，你唔係想要瘦，即係你唔係要想做一條柴，你咧想做一個咧有 shape 嘅一個身形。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有阿 Elvin 喺度。Elvin 咧想當日咧佢嚟嘅時候咧都有啲身形嘅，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即係佢唔係肥仔嚟㗎，佢係有線條㗎。咁個問題咧就係佢嚟一開始同我講話佢嚟唔係想練大隻，咁即係當然都係其中一個target 啦。第二就係想做翻好啲姿勢，所以咧而家成個堂咧，即係佢咧約我嘅時候咧，咁基本上我係冇一個 plan 俾佢，而係佢話俾我聽咧，佢想做邊一 part，咁跟住咧佢嚟到，咁我哋就做邊一 part 咁樣樣嘅。咁一開始 Elvin 係你一開始係點解要想做 gym 先咧？其實因為都好簡單，想靚啦，係咪？一係想着衫好睇啲，一係開始自己過咗25歲之後咧，其實都感覺上嗰個新陳代謝都好似越嚟越慢啦，開始肚腩就真係開始有肚腩出嚟啦，係啦，咁所以都想藉住即係可以做運動嚟，即係幫自己 keep fit 啊，線條好啲靚啲啦，着衫好睇啲咁樣。我順帶一提嗱，我哋有兩個女仔，咁你哋覺得如果一個男仔一個男仔咧，你除咗個樣之後，你見 Elvin 都唔錯啦，係咪先？咁但係個身形，如果你一開始一望嘅時候，你會望佢邊一度先咧？呢度胸，一個係手臂，一個就係個胸好合適。因為個手臂大隻咧，就會感覺成個人大份啲咯，跟住好有安全感。咁個膊頭咧？膊頭啊，呢啲啊，係啊，可以摸佢啊，唔緊要你摸。有乜條件？膊頭緊唔緊要咧？膊頭，我覺得呢一 part 都係成個咯。即係呢個係最好兩面到嘅。係咯，最容易俾人睇得到呢啲遮到嘛。即係嗱，所以咧，其實有一樣嘢咧，就係腹肌咧重唔重要咧，係基本上係得幾個月嘅啫。就係你夏天嗰幾個月，夏天嗰幾個月之後，你唔要腹肌咧，基本上冇問題嘅。所以你最緊要就係練好，即係平心而論啊！你最緊要就係練好咧，你可以 show 到俾人睇，而係不經意 show 到嗰啲，即係話唔小心着件衫，哎呀唔小心 show 到隻手臂出嚟，唔小心 show 到隻腳出嚟咁樣，而唔係話你要特登揦起件衫 show 啲腹肌出嚟。所以咧有陣時你需要嘅就係 focus 翻喺你自己覺得你平時 show 得最多嘅，譬如如果你着西裝嘅。基本上你個背脊係十分緊要，因為你狼皮嘅，如果唔係一定係咁樣墜咗喺度嘅。咁所以咧，自己嘅 target 咧係十分緊要嘅。咁啊 Elvin 一開始嚟咧就係要練翻好啲姿勢啦。咁啊，你覺得姿勢對於有姿勢 OK， 跟住咧有啲人咧係玩重量嘅，即係我唔係講緊係健力嗰啲重量，而係咧你落到 gym 房，總有一堆人咧係一開波咧就攞啲最重嘅啞鈴，跟住就喺度。鬥大輪喺度，係啦，喺度屙屎都唔出㗎嘛，正機嗰啲好大力咁掟啲餅落地。係啦，就係嗰啲。咁你覺得姿勢緊要定是係呢個重量緊要咧？其實我真係開頭嘅時候都好似一般人心態咁樣嘅，好似做得越重就越多人睇啊，或者可能越有效咁樣啦。但其實自己做咗落去之後，覺得其實如果你做得好重，但係你又刺激唔到嗰個對應嘅 muscle， 其實都係冇用，係啦，仲反而可能會有機會令到自己受傷咯。咁所以我哋揾 Jackie 都係想即係令到自己姿勢好啲啊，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人做 gym 嘅，係啦，就冇乜特別 partner 嘅，係啦，咁都係想喺呢個堂啦，去向 Jackie 請教點樣去揾姿勢，係啦，請教，係啦，點樣去做好我哋應該要刺激到嘅 muscle 咯，係啦。好啦，咁通常咧有幾樣嘢咧，大家咧就要注意一下嘅，就係咧第一係做背脊嘅時候，有好多人咧做完背脊咧，佢唔會 feel 到嗰個背脊嘅。咁第二咧就係個隻腳 ，OK， 隻腳咧有啲人咧做極都唔粗嘅。咁第三咧就係個胸咧有時有啲人推到好大力㗎，但係點解
做完胸之後，大家係 feel 唔到個胸係脹，或者係 feel 到手臂係仲粗仲推得攰過個胸嘅咧？OK， 你點解？好犀利！因為咧，唔係因為咧，之前咧，我喺屋企咧都會操 pat pat 嘅，我想操 pat pat，但係咧每次操完 pat pat 咧都係大腿痛啲嘅，即係大髀呢個叫咩肌啊？呢個四頭肌。係四頭肌超級痛，跟住之後就越嚟越粗啦隻腳。然之後咧後尾，但係我嚟呢度上堂嘅時候咧，你就係咁意幫我操下 pat pat 啦。之後翻到去咧，冇亂咁講嘢。跟住之後咧，翻到去咧真係 pat pat 痛嘅，所以我諗應該要個姿勢啱咯，先至操到啱嘅位咯。係咯，即係要嗰邊嘅肌肉撕裂。嗱，尤其是咧，Natasha 咧同我一齊咧係玩呢個嘅 powerlifting 嘅時候咧，女仔咧就更加係需要呢個姿勢咧係靚啲嘅，因為女仔咧嗰個即係你年紀越大咧，你骨質疏鬆嗰個情況咧，亦都係越嚴重嘅，即係所以點解市場好認同嘅？唔係，所以市場上點解好多嗰啲奶粉都係 target 喺啲女仔度，而唔係啲男仔度，就係咁解，因為女仔骨質疏鬆嘅程度，你年紀隨住增長咧，佢開始嗰個密度咧越鬆嘅時候咧，你一受傷咧，你就會咁啊冇咗噶啦。咁啊，所以咧 Natasha 咧，如果就算係玩 powerlifting 或者做其他嘅movement 嘅時候咧，佢都係以呢個動作咧嘅正確為主嘅，係咪先？係啊，冇錯。如果做得唔啱嘅話就唔啱啦。佢成日提我。係啊。尤其是咧，我哋女仔咧，通常因為揾翻我哋有女教練喺側邊嘅時候咧，咁個女教練可以摸佢 pat pat 啊嘛，即係我哋呢啲唔係咁方便。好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就係Elvin，如果俾你俾啲意見所有嘅想即係一開始係比較瘦削啲嘅啦，咁有兩樣嘢問啦。第一應該係點樣樣操會比較好？第二飲食嗰方面係點咧？我話俾飲食嗰方面即係不及Elvin，我哋可以話俾咁多位觀眾聽啊！由我自己最大嘅意見，即係想同大家分享下，都係最緊要有恆心有堅持咯。呢樣嘢係好緊要嘅，即係我哋首先要幫自己訂立一個目標啦，即係可行嘅目標啊，冇可能一個月減30磅或者40磅咁冇可能㗎嘛，係啦。即係我哋都要一個好明確嘅目標去令到自己去達得到先啦，係啦。如果唔係你就可能喐一個禮拜你就唔想再喐啦。係啦，咁好似阿 Jackie 成日都話齋嘅，即係我哋都係睇到啲片咧，就係想令到大家真係喐嘅，係啦，想大家真係會唔係喺個電腦度對住個 keyboard 對住個 mouse 就喺度坐喺度啦，咁我哋係睇到啲片係想喐噶嘛，咁我哋就要令到自己喐咯咁啊，係啦，咁同埋如果你話飲食方面咧，又唔好好似講到好屈機啊，去飲食真係都唔食。嗱 Elvin 咧，佢咧係翻正常一般咧，大部分人翻嘅工嘅 ，OK， 咁即係唔係特別啲話，好似我呢啲成日都坐喺度嘅，即係可以自己做乜都得嘅，佢都係好似大家翻一個 standard 嘅工嘅，咁所以先講一講呢度先，咁我哋繼續講。咁我自己嘅飲食控制啦，其實都係又唔可以話全部，我諗7-8成到啦，我自己準備嘅都係早午晚3餐都係嘅。你食咩㗎？由以前可能早餐淨係食個包，飲杯咖啡，係啦。咁可能晏晝食下快餐店啊、茶餐廳咁樣，夜晚就可能食下麥當勞啊咁樣啦，係啦。咁到而家準備可能朝頭早食蛋啊、食麥皮啊、飲牛奶啊，咁盡量都係早餐會大份啲嘅，係啦。因為我相信早餐係每個人都係需要有充足嘅能量去維持自己一日嘅消耗啦，係啦咁樣。咁晏晝就自己準備飯盒啦、糙米飯啊、菜啊、雞啊，咁呢啲都係好似好寡咁樣，但係其實我都唔會好寡嘅，係啦，都會做調味嘅，係啦。咁夜晚做完 gym 咁啊，正常翻屋企食飯咁樣咯，都係自己準備嘅。夜晚食飯咧自己準備啊！真係不得之了呢樣嘢真係。好，多謝今日Elvin 咧上嚟同大家講下咧，咁大家嘅增肌嘅方法嗱，記住一樣嘢就係食咧佔好大部分嘅你嘅健身嘅，即使咧你去到請一個譬如幾十蚊嘅 PT， 或者甚至乎一個升級嘅千幾蚊、幾千蚊嘅 PT 走去請你咧，你都係俾錢人哋去撕爛呢啲肌肉嘅啫。撕爛完你啲肌肉咧，你食啲乜嘢落去咧係你自己嘅選擇嚟嘅。所以就算如果你塞一啲垃圾入去咧，你啲肌肉就會變咗垃圾；如
如果你塞啲好靚嘅蛋白質落去，例如蛋啊、魚啊、牛啊、雞啊咁樣咧，如果係咁嘅話，你嘅肌肉咧就可以得到完整嘅生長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咧，就係、如果你要有一個靚嘅肌肉，咁你咧就千祈唔好話成日喺度怨點解成日去做 gym， 但係我又唔大隻嘅咧，就因為成日食啲垃圾食物。OK， 咁今日咧 GF Discussion 嚟到呢度啦，我哋下個禮拜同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